好啦，咁嚟到 Part Two 啦。Part Two 我哋今個月啦都係會有請咗一個二班嘅同學仔阿 JD 哥啊，咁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即係佢而家個交易路上個心路歷程啊，希望阿 JD 哥都同大家分享下。Hello，Hello，喂，你好啊 JD 哥，喂，想你同大家講下咧，其實你自己點樣接觸交易嘅呢一 part 㗎？呢個其實就可能你當中學畢業開始咁已經有時當睇 YouTube 咁啊已經接觸到交易啦。咁一開始就主要係股票先嘅。咁純粹即係因為我啱啱入場嗰陣咁啊22年啦，咁啊熊嗯，市咁樣，咁基本上一開始學嗰啲即係咩 VCP 啊咁樣嗰啲咧，咁嗯。就咪話唔係好 work 啦。咁跟住之後就慢慢開始就少咗掂股票，咁咧就轉咗去多啲去玩呢個 CFD 嗰啲啦。係，咁你自己話你咁你都好早喎，你好早熟就已經去接觸呢件事咯。咁但係你係嗰個交易路上咧，即係其實一開始你本金係好多定係好都唔算太大㗎？一開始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咁所以係係都係因為本金細，咁所以先會選擇去接觸CFD 啦。因為都聽講係本身佢本金嘅需求係比較細啦，咁同埋佢都可以換取一個即係用刀仔鋸大樹咁樣換取多啲利潤翻嚟嘅。係明白。咁你自己去學過嘅時候啦，即係我都知道啦，而家喺個班上面啦，你都有同我多啲溝通嘅。你喺入面啦，你都見到你個成績啊，或者你嗰個進展都好似唔錯。其實你自己喺嗰條交易路上，你接觸過幾多個系統去學習咧？或者之前有冇跟過阿 Sir？呢個我都唔知。其實咧，如果 CFD 嚟講咧，咁一定就有跟過其他啦，即係報過其他班啦。咁嗯，但係其實咧，我就即係可能我係純粹嗰啲淘寶啊嗰啲咧，即係買啲外係，國 course 啊咁樣啦。冇開名啊，咁其實冇開名。唔會開名係啦，係即係總之就買啲 course 啦。咁但係咧，基本上唔係 ICT 就 SMC 嗰啲啦。係，咁自己。一嚟揾極咧，其實真係話自己比較明到嘅就係呢兩個門派啦。咁但係其實咧自己 trade 落咧就做唔到嗰啲所謂導師咁樣啦，即係可能每次一做即係一都做到啲高 RR 嘅 trade 啦，又或嗯者其實佢哋真係可以好穩定咁喺port firm 度出到金咁樣。咁但係自己就學嚟學去都唔係話真係做到呢樣嘢。咁同埋因為都係普通買 course 啦，咁其實佢哋嗰啲所謂導師都唔係會好真係理人啦，即係基本上你揾佢都係揾唔到嘅。咁啊，所嗯。以其實頭嗰一段時間啦，咁你就一路學都其實唔係話真係可以好穩定咁樣去有分做到啲成績出嚟咯。係，咁我知道我哋上完堂之後啦，其實而家我哋係咪都差唔多大半年喎？係嘛？9個月，係啊，係。大半我哋好似年喺9、10月開始上咁，係11月好似係嘛？我唔記得咗係10月啦。係啦，嗰啲時間啦，係。係啊，咁跟住上到而家啦，即係我哋叫做成個 course 完咗嘅時候啦，我見到你好似嗰個，即係你都有 send 啲 trade 俾我去一齊研究下，一齊睇下講下諗法噶嘛。我見到你而家啲 trade 係開始就入場位啊，所有嘢好似都做到，就算可能有時都會有 B 啦，或者嗰個管控上面唔係咁，即係可能仲有需要改進嘅地方。但係喺你嘅角度，你覺得我哋個課堂完咗到而家，你自己真真正正去到叫做我好似開始識睇咯喎，好似開始做到嘅時候，係大概幾耐啊？同埋當中你自己做過啲乜嘢？咁如果你話我做咗啲乜嘢咁就一嚟咁啊，當然係多啲練習啦。因為擎兄你嘅課堂其實本身就每一堂之後都會叫我哋做翻啲練習啦，即係由一開始可能最基本就睇死圖啦，咁跟住去到後續嘅課堂就會開始真係要 back test 咁啊，拍翻片咁啊，俾翻擎兄你睇，咁佢再幫我哋去改一啲嘅細節位啦。嗯咁咧我個人咧就覺得可能即係就算上完堂之後都可能。真係話要差唔多，可能起碼都4、5個月、半年咁樣，跟住中途係要 keep 住去練啦，即係可能每日自己 backtest 下啦，咁樣咁得閒就再加埋自己本身 live trade 啦，咁同埋有時做完啲 trade 都會問翻平興你，即係等你俾下意見咁樣，或者有時問下你啲睇法，咁佢。
不斷透過呢啲咁嘅問答啊練習去知道自己有啲咩位可以做得好啲咁樣咯。嗯，咁我都見到應該都係好勤力去練啦。咁同時就係你自己覺得喺嗰個喺個上面啦，即係技術其實就好死嘅啫，啲嘢咁我哋即係個課堂上邊咁。但係你覺得嗰個心態上面有冇一個同你之前未上堂之前有一個比較大嘅對比，或者你而家做咗啲乜嘢係會令到自己心態叫平穩少少啊？呢個都有好大影響啦，就覺得心態，因為咧嗱，可能對比以前啦，以前嗯嘅話咧，可能因為本身個人對嗰個交易嘅系統啊，都未即係所謂嗰啲 SMC 咁樣啦，本身就唔係話個理解可能去到好深入啦咁樣。嗯咁其實本身當你自己都唔信個系統咧，其實你好容易俾佢圖表上邊可能一兩支大陽燭陰燭啦，咁你就會去影響到啦，好容易咁樣。咁嗯就變咗咧，你就個心態就好容易俾佢影響埋，即係可能佢升一支棍，你就以為佢成個大方向都係要升啦咁樣。咁呢啲情況就會好容易去引致到你如一啲亂咁入 trade 啦、FOMO 啦，咁跟住如果輸咗 trade 嘅話，就會有啲revenge trade 咁樣啦。咁其實嗯咁樣就反而係令個本金輸得最快嘅。咁而上完瓊興個 course 之後咧，咁即係首先個腦裏邊唔會淨係得升同跌啦，即係可能課堂內容我就唔透露啦嚇。咁嗯但係就起碼可以清楚，即係更加清楚自己即係應該話個市場而家處於咩狀態，咁去俾自己去冷靜啲咁樣，咁同埋自己都會上完堂咁，因為瓊興嘅課堂都會講一啲有關心理嘅部分啦，咁自己聽完都會再去諗翻下佢點樣去應用翻喺自己嘅交易上面啦，咁同埋每次而家都慣咗就係開完份開咗個圖嚟睇啦，咁都唔會話真係即刻落晒，即係會即刻想落 trade 咁樣。咁而家反而就真係睇清楚全部圖，咁睇清楚佢而家個位置係咪一個適當我去介入嘅位置，咁樣先去去再部署啦。咁同埋就 feel 到自己如果可能嗰期手風唔順咁樣，即係可能連輸咗幾條，咁啊可嗯。能會都肯去自己 force 自己去停翻咁樣，你自己冷靜翻先去重新觀察嗰個市場，咁樣去調整翻自己，咁啊可以做得好啲咯。嗯，因為係咯，我呢個都係咧，因為其實嗰個技術同心態上面真係要兩者配合到，你先至會做得好啲啊。同埋，因為我都知道，可能有啲同學仔都有揾過你啦，即係你都知你表現又出類拔萃，係咪先？跟住之後啲我同學仔，咁講，即係都有揾你傾下偈啦。咁我又記得你同啲同學仔講過，就係其實好多嘢就係你要將佢一步一步融到入去。但我知道呢個過程上面，你自己係咪都係一步步將課程嘅嘢啊，或者你自己嘅心態啊，慢慢一步一步去改進同埋融入去。你覺得係啊，我覺得。係啦，係，係呢樣嘢都好難話得到，即係可能因為我自己本身你當我之前有報過少少堂咁樣啦，嗯咁其實即嗯係大概會知嗰個心理嗰個問題，即係以前經歷過嘅問題啦，咁其實而家都仲係會 keep 住發生嘅，咁嗯但係就係個最大分別就係當你而家知道咗自己嗰個系統係 OK 嗰陣，即係你會選擇去相信個系統，咁你就嗯唔會再去質疑自己啊，又或者你唔會去質疑個系統。因嗯，為佢已經係一個 proof 咗係 work 噶啦嘛，但係其實嗰係，啲即係對比翻可能之前 SMC 啦，嗯個個都話 work，咁但係實際上我用落就係唔 work，咁同埋嗯佢哋 work 所謂嘅 work 都係可能真係 cap 啲所謂佢哋贏咗個圖啦，咁但係輸錢嗰啲其實我就未見過咁樣，因為嗯平興佢會拍嗰個啲 back test 片俾我哋，咁真係可以睇到佢可能你十條 trade 入邊個 win rate 係幾多啊，同埋佢啲盈虧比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幾可觀嘅數字出嚟啦。咁但係可能之前嗰啲就俾唔到嗰個信心我，咁我就會好容易就個心態就會爆咗。咁而家當我去相信呢個系統，咁我就可以即係當有個信念咁樣，咁就可以 keep 住去相信自己係得嘅。但係我只係需要多啲時間去俾我自己去慢慢調整去做好啲咯。嗯，明白。我都知道你好後生啊，而家亦都要兼顧個學業啦，同埋你嗰個 trade 上面。咁都多謝你今日分享，亦都祝你嚟緊喺 trade 上邊啦，即係越做越好。亦都希望有機會嘅都同你繼續一齊出嚟食飯傾下偈，好唔好？好，好啊，thank you 你啊，JD 哥。好啦，咁我哋今日個分享會到呢度啦，thank you。OK，唔該。好，唔該晒，好，嗯，拜拜。拜。